最關鍵就係你個樣夠特別咯，與別不同咯。老 Sir roll 啊！你唔需要驚咁。你係唔使需要驚，係啊真係唔需要驚嘅。我試過啊，我係嗰個年代嘅人。你都覺得陣時係靚嘢嚟喎。係靚嘅嚟嘅。有一日咧，我老友打俾我，就問我：你睇咗 Drive My Car 未啊？我話嚇，日本片唔識欣賞嘅，悶悶地喎。跟住佢話：真係有啲悶嘅，但係個398好鬼靚喎。又真嘅，398真係好特別嘅車。佢其實喺汽車發展歷史上面係有啲意思嘅。佢喺香港嘅經濟發展上面都有啲深層意義㗎。講古仔嘅嘢，梗係要揾埋龍 Sir 啦。喂 ，Edmond 仲玩手機，夠鐘開工啦！唔夠人啊！咩事啊 ？YouTube 啊、Facebook、IG 啊，我哋要多啲人啊！緊急呼籲啊！訂閱我哋 YouTube，點讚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仲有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龍 Sir，着車喺呢度喎。係啊。專登㗎嚇。係喎，佢個設計原意有咩意外都唔會俾條鎖匙整親塊面喎，揾嚟講嘅啫。揾嚟講嘅啫。佢硬係要做到與別不同。咪咯，三就係咁樣㗎啦。好，着車。喂，Edmond啊，咁有心啊！我上次啱啱講完低壓 turbo， 你就揾架經典嘅低壓 turbo 翻嚟展示喎。呢架係經典喎，即係玩 turbo 玩到出神入化，特別係低壓 turbo， 應該係3係第一個，如果冇記錯。冇錯。其實3一路咁特別，係有機械上嘅特別喎，真係。turbo 係其中一個，咪錶嗰度咧有個叫 turbo APC。APC 啊，即係 Automatic Performance Control。其實咧就係佢自動用啲 sensor 睇住個 engine 啦、溫度啊同埋嗰個增壓嘅壓力。因為佢係一個高壓縮比嘅低壓 turbo， 即係如果壓力太高嘅話咧，佢就會有機會爆震。咁呢個系統監察住佢，用一個高壓壓縮比，一個低增壓嘅 turbo， 目的咧我哋就係要嚟增加效率，而唔係話去爭取 performance 或者馬力嘅。呢一個咁嘅做法咧，而家所有車都係咁做㗎啦。最早期第一架咧就係新寶做起先，都係由新寶帶起呢一個低壓 turbo 嘅潮流嘅。係啊，好似相同技術都有賣俾其他廠啊嘛。係啊，都威㗎，其實新寶都威㗎。如果大家唔明咧，大家睇翻龍 Sir 學堂關於 turbo 嗰一集啦嚇。頭先我哋揸 highway 為主啦，真係4波2000轉，你掂一掂佢都有反應嘅喎。你諗翻當其時80年代中打後啦，無論廠方或者 media 嘅心態都係，喂，去揾嚟打寶馬喎，即係大家都係講 durability 喎。今日再揸翻咧，咦 engine 有料到喎。我哋成日要睇住個轉數表，計住數嚟轉波咧，係90年代之後嘅事嚟嘅。啊，係喎，係喎。70年代嘅時候係好輕鬆嘅。係啊，即係 OHV engine 咧，唉，話知你幾時轉波，係咯，踩落識喐㗎。但係嗰啲 engine 咧，雖然個 drivability 低樓咁好，但係開得快咧，佢開唔到喎。係有呢啲低壓 turbo 咧，就完全滿足咗兩個要求啦。係啊，我其實冇接觸呢個年代嘅398嘅，你有冇試過啊？當年？哦，我試過啊，我係嗰個年代嘅人。咁呢部機器除咗個低壓 turbo 之外啦，打車頭咁，你見到佢架床疊屋咁樣啦，部 engine 就騎咗喺個波箱上高，啊高得滯搞唔掂咧，就將佢發側少少，好過癮啊！點解會有啲咁嘅情況咧？哇！呢個真係要講啲歷史啦，因為歐洲人有雪地啦，有山路啦，一路咧俾呢個尾轆車發尾咧甩尾咧困擾住。當技術成熟到可以做到頭轆車嘅時候咧，大家都紛紛轉向頭轆車嗰度，直頭一種解脫添。冇錯，但係頭轆車當時咧就摸索期間啊，就出咗兩個派別嘅。有啲人咧就覺得部 engine 就應該好似後轆車咁樣啦，係打直嘅，因為人都係對稱噶嘛，所有對稱噶嘛。咁但係另外一種做法咧，就將台 engine 打橫。咁就慳咗好多位，但係咧就當然你左右重量均勻啦，就冇打直咁好啦。咁究竟邊樣嘢係最好咧？大家唔知，大家試，大家揀。而新寶咧就選擇咗打直，但係打直咧就會遇到問題嘅啦。成個 powertrain 好長，有啲車咧就用水平對向 engine 啊，或者用 V 型嘅 engine 可以縮短嘅 engine。咁但係新寶咧，如果用台直四嘅話，佢又唔想咁長咧，就將佢騎咗上高咯。咁你如果上高望落嚟咧，成件咪好短咯。咁個轉彎動態就會好好多啦。
Edmond啊，你有冇發覺咧？呢架車嘅腳踏好似怪怪地咁樣。好左啊！我第一二下直頭有少少當個臂力係極力子咁踩落去，好大鑊。因為個頭碌拱好大，食咗入嚟啊！啊，早期嘅911都係咁樣嘅，林寶堅尼都係咁樣嘅，係咪真係單純個輪拱咧？輪拱食咗入個車身度咧就梗㗎啦。問題就係你點樣用嗰個車身空間。第一佢係用 double wishbone arm 嘅，個輪拱食多咗位嘅。係。第二咧就係呢架車，你見到後邊咁闊咧，其實個 wheelbase 唔係好長咗，2.5米幾嘅啫喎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將成個乘坐嘅空間位置咧向前擺啊，因為佢台 engine 亦都係向前伸嘛，有位唔好蝕，於是乎就將成個乘坐空間向前移啊，於是乎隻腳咧就會受到個輪拱有少少影響咯，將腳踏偏左少少咯。但係當然啦，其中原因就係佢 double wishbone arm 咪食多啲位嘅。係。咁你唔好睇小佢喎，嗰個年代用 double wishbone arm 高檔嘢啊！Sharp 咧，你唔好睇佢係細廠，但係佢哋係好識做車嘅。佢做每一樣嘢好似怪怪地咁咧，其實背後都有原因嘅。譬如佢 double wishbone arm 啦，尾後咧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非獨立懸掛，加一個亞特連桿啦。係啊。咁個 double wishbone arm camber 控制得好，而重量又冚唪唥擲住喺車頭嗰度，成個車嘅動態咧，佢俾心機搞個車頭已經 OK 嘅。早期聽講話呢架車啊，係直情係唔用 anti-roll bar。係啊，我都有睇過資料啊。其實又有道理嘅喎，你咪有都係 roll 咯。如果大家有喺雪地揸過車 ，roll 係好重要嘅。有 roll 你先至有 action 嘅，大佬。冇錯，切合呢個瑞典嘅環境嘛。係啊。不過後來公司生意啊，梗係想越做越大㗎。當呢啲車要出口去外國，咁你要滿足嗰邊啲客人咧，就後期嘅就加翻 anti-roll bar 落去。呢兩架我哋今日試嘅都有 anti-roll bar 喎，但係都 roll 嘅喎車身。係啊，可想而知，如果係冇 anti-roll bar 咧，係幾過癮咧！我見過嗰個新寶99跑 Wally 嗰啲相啊，係啊，哇，就好犀利，真係啊，跳舞一樣啊，好犀利，好好睇啊！老細 roll 啊！哇，推頭 rolling 啊，冇得頂 roll 啊 roll 啊 roll 啊！你唔需要驚咁，你唔使需要驚，真係唔需要驚嘅。因為 double wishbone arm 喺 rolling 嘅過程裏邊，個頭碌永遠都係同個地下保持一個好靚嘅角度啊嘛，個 grip 冇少到，怕咩 rolling 啫？係啊，所以好多 anti-roll bar 咧，其實安慰劑嚟。好多人覺得個車定唔 roll 咧，好似覺得啊撐得住啊嘛。係嘅，其實撐得住又揾老襯嘅。係啊，其中一個車轆啊，做多咗好多嘢，一個車轆咧個 grip 少咗好多。係。如果個地下個摩擦唔靚咧，你就出事啦。反而 roll 你仲知道4條車胎喺度做緊乜嘢。呢架車坐上嚟咧，我就覺得好舒服。即係有一張咧，成日賣電視廣告嘅北歐 sofa，咁齋上你覺得點咧？係比我想象中好揸喎。就算有 roll 都唔係好誇張嘅，即係唔係嗰種失控式嘅滾動嚟嘅。咁再加上個 engine 我真係好中意咯，即係估唔到當其時嘅低壓 turbo 反應個 drivability 係咁好，行起上嚟又 OK 喎，個軚個準程度又 OK 喎。當然你唔好預佢好快咧，但係聽話喎。再加上你唔好睇佢30年車，我覺得佢都仲係幾硬淨。你唔覺得啊？佢好零散嘅，好實淨。瑞典最出名係咩啊？鋼材啊嘛。瑞典鋼啊，名牌嘢。呢架車係一架好典型70、80年代嘅車，佢樣樣都俾多咗你。譬如話你舒服有舒服個人，車身有硬淨個人，航太輕得嚟咧又係準嘅，個 drivability 好得嚟咧，低轉好飽滿，高轉咧又跑得下喎。咁即係樣樣都好少少，呢個就係新寶啦。係啦，因為買新寶嘅人好低調，好有睇法嘅一群人啊嘛。佢唔係同你鬥多錢，唔係同你鬥快，唔係同你鬥加速。自己覺得自己識嘢，自己覺得啊，一定要加多呢幾個字。呢個亦都係當其時香港嘅情況喎，所以當其時嘅新寶係賣得好好喎。98開篷啊嗱，好 happy 啊我哋，不如開咗篷嚟講咧。好啊。
Saab 900開篷真係代表住一個中產 Yuppies 嘅年代必選之車喎。其實都配合成架車嘅形象嘅。相比起個 hatchback 咧，呢架個擋風玻璃就斜一啲啦。冇 hatchback 嗰個咁直咁戰機啊。係啊，佢又係揾嚟噏嘅，我覺得。仲有啲古靈精怪嘅設計啦，拉可以褪張凳前後啊。仲有啲小嘅設計，譬如啲燈啊，好似啲飛機燈嗰啲啊。即係呢啲都係當其時好唔似一般汽車嗰啲嘢。但係最重要，我覺得900開篷賣得成功，係佢真係坐咗4個人喎。係啊，同期嘅開篷車咧，真係冇乜邊架後邊可以坐得咁舒服嘅喎。係啊，係 full size 㗎，其實唔係嗰種又要個椅背好企啊，跟住你嘅腳又要縮起嚟坐嗰種嚟㗎。咁所以你諗下，後座又坐得人，仲有個行李箱，佢仲擠到好多嘢，好離譜㗎。坐人裝嘢乜都得，個樣夠。因為講真啦，如果淨係講實用嘅話，嗰班顧客唔會睺嘅。係啦，其實最關鍵就係你個樣夠特別咯，與別不同咯。但係其實佢所有嘢有 point 嘅。係。佢個擋風玻璃咁棟企，係源自飛機設計嘅概念啦。由於個玻璃咁企，風阻大，於是乎佢做得好彎。咁由於北歐成日落雪嘅，所以咧佢就做到頭得尾得。咁呢個線雪嘅設計唔係淨係得佢有嘅，好多歐洲車都係咁。但係當其時香港有人形容佢係拖鞋咁喎，嗰啲架。拖鞋，翻間盒啊拖鞋咁樣。見到呢架車，你諗起咩啊？我諗起好多電影咯，80年代好中產嘅嘢咯。我又諗起鍾楚紅、張曼玉啊，拎住2條長長嘅法國包通街行。我諗起 Car and Driver， 係咪個味道有啲似啊？係啊，70年代香港經濟起飛啦，咁去到80年代就出現咗一批所謂嘅年輕知識分子揾到啲錢啦，咁佢哋中意一啲與別不同嘅嘢啦，有啲喺外國翻嚟又會將外國嘅文化帶入嚟啦。係啊係啊，就係咁嘅背景之下，呢架車代表到嗰種味道。其實嗰個年代真係，譬如電影有新浪潮啦，其實雜誌好蓬勃㗎，成個社會氣氛好有創意，好中產，好有品味，好有自己嘅睇法。當其時買呢架車嘅人都係覺得係呢啲嘢嚟㗎，所以Saab不嬲都係貴嘅喎。只不過係後來去到80年代最尾或者90年代1、2年到啦，突然間冧價。因為當時呢個產品已經去到個產品週期嘅最後嗰幾年，所以平賣咯。一去到20幾萬嘅時候，砰砰聲賣到，因為大家都覺得哇Saab喎，好嘢嚟嘅喎，賣到咁平梗係買啦。等於而家啲人哇 Benz 喎，佢吸引咗一班用開日本車嘅客戶，佢覺得只係補少少錢，同Honda爭幾萬蚊啫，我就晉身到以前賣好貴嘅新寶啊！80年代中後期，你啱出嚟做嘢都揾到個錢㗎喎。我話讀緊書差唔多讀完㗎啦，有冇諗過買嘅其實？冇，嗰陣時啱出嚟做咗幾年嘢啫，未揾到個錢。但係嗰陣時80年代尾90年代頭，你係計到自己有幾多錢㗎喎，打幾多年工就有幾多錢，有希望啊！唔單止知道今日揾到幾多錢，你仲相信你聽日揾到幾多錢。係，所以成個消費嗰個信心係好強嘅。咁我啱啱係嗰個買車買樓嗰個年代啦。但係你樣都買，就唔可以買啲咁靚嘅嘢嘅。你都覺得係靚嘢嚟㗎喎？係靚嘢嚟嘅。後尾9900都好，因為香港係賣得好多啊當其時，但係好快就消失咗。係咪真係好多問題定係好難整定點咧？呢個係一個歐洲車嚟嘅，始終嚟到亞洲咧，80年代、90年代嘅時候啦，水土不服啊，會有啲保養維修啊。你揸得歐洲車都係咁㗎啦，只不過係如果你用50-60萬買歐洲車，你覺得呢啲維修唔係一件咩事咧？係。但係當你如果係20零萬買一個車，你要用幾萬蚊去維修個車咧，好多人就諗下，哎呀，不如算啦，咁我就換個底價，或者係用翻日本車。因此嗰個牌子喺大減價之後冇幾年咧，沉得好快。今次借出呢兩部900嘅朋友，喺10幾年前首先買咗部900開篷，聽佢講，當其時只係萬幾蚊，哇，開篷喎！近幾年佢買埋呢一部 hatchback 版，都係幾萬蚊。點解買完又買？因為 hatchback 版香港比較罕有，而且擋風玻璃比較企身，比較有 Saab 嘅原始味道。借車嘅朋友對 Saab 不離不棄咁多年，大家都會問，連車廠都死埋咯，會唔會好難揾件保養呢？
根據佢所講，SUP 其實喺外國有好多人玩，仲玩得好精添，所以零件同技術參考都好多。好似佢呢兩部900搞過嘅嘢都唔少，例如自動波改棍波，成套點波系統換咗個新嘅版本，仲有改波 bearing turbo、intercooler 彈弓避震死氣喉，其中有啲更係自己落手落腳搞嘅，例如引擎管理系統、intercooler、開篷900嘅電動棚由液壓改做全電動，而 hatchback 版嘅通風防水罩又係自己 3D 打印出嚟嘅，佢真係好有心。我初人諗住我揸呢個開篷車啦，可以同我吹一吹頭髮，點知越吹越亂。係啊，啲風喺呢度嚟，咁奇怪點解？擾流唔好咯。4座位 full size 嘅擾流係好難搞嘅，所以點解有啲車後邊有塊板，係啊，就係擋一擋嗰啲架唔計咁多。喂，Yuppie就係要咁嘅喎，咁又係喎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如果太過理性咧，咁就變咗俗套㗎啦。